小賢姐姐，我唔知你仲唔記唔記得我，因為尋日我嚟你直播間嗰時練過嘅，咁我匆匆忙忙上咗嚟，又匆匆忙忙斷咗線啦。哦，啊，咁我呢件事，我想再講嘅話，真係講你係咩狀況啫？尋日佢咩情況㗎？尋日我冇心情聽唔清楚佢係做乜嘢嘅，佢係咩狀況啊？尋日呢個姐姐，即係話我俾我領導潛規則，我講咗一半噶啦，就跌咗落去，之後你又唔喺度咯。哦，唔好意思，係咪講過㗎？唔係係啊，鄉下妹咁咩潛某規某則嘅係咪？係。咁你係點樣？即係我講咗一半啊嘛，咁我依家我又焗下焗下，我忍唔住，我想揾個人傾下偈咁啫。你講，你慢慢講啊，我唔出聲字啊。咁我屋企咧本身就已經頂唔順啦，因為壓力好大啊嘛。我尋日都同你講到，我上邊個領導佢想咩我啦，潛規則我啦，係咪？咁當時我係唔制嘅，我唔願意嘅，我一直都有拒絕佢嘅。咁之後我媽又病咗啊嘛，入咗院，加埋我老公佢係入日工嚟嘅，佢已經好幾個月冇做嘢啦。屋企又要供樓，小朋友要養，壓力全部壓喺我身上。咁加埋我媽突然之間佢中風，又入咗院，又使咗一大筆銀紙咯。咁我領導佢都開口咯，佢話咪一係就我都唔好意思講。講啦。佢話一係就俾佢搞咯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冇機會喺度做嘢啦嘛。咁有冇攪過？都仲未開始嗰時就發生咗一件事。咩事啊？我自己都好緊張啊！而家我其實我冇當面人哋面講呢啲咁嘅嘢，我又覺得我好乜嘢，但係咧我唔講咧，我心又焗下焗下。你慢慢講，你唔使急嘅，你慢慢講。你唔好用啲敏感嘅詞語就得㗎啦，你慢慢講，你形容出嚟就得啦。OK，咁我當時佢咁樣講啦，我又驚住我呢份工又冇埋。咁你等我1分鐘啊，梁仔，你關住個咪啊。咁我屋企就冇人養家啦嘛。咁我應承咗佢，一開始我淨係以為我自己單獨陪下佢應酬啊，服侍下佢就得噶啦嘛。咁我唔知你尋日真係有冇留心聽到我講，小姐姐其實佢真係我應承咗佢咧，佢就越嚟越過分，佢好變態啊！佢仲叫埋我另外一個同事一齊過去。你好緊張係咪？係因為當晚佢搞到我嗰個同事，我唔知你有冇聽過直某腸咧？直某腸啊？直某腸？我應該估到吓，因為咧我個號我比較緊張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係啦，直某腸啊，直某腸應該係飲杯菊花茶。係啦，就係，咁佢當時佢就唔識節制，真係吉得太大力啦，就掹唔出嚟啦。撩係咪？你慢慢講啊，因為我自己都緊張噶。好，咁然之後佢就一直喺度嗌痛啊嘛。當時我見到佢成塊面都黑晒啊，你知唔知？我好驚啊！咁佢係同你嘅同某事某撩，定係同你去撩？同事唔係我。咁收尾我驚都冇辦法嘅，我叫咗佢，我見到佢個面都黑晒，我好驚出事，知唔知啊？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因為啪咗一聲，佢就斷咗，好似真係應該係斷咗。如果唔係，佢唔會咁咩嘅。我叫咗救護車送咗佢去醫院啊。兩個一齊送去，定係佢咧拉開再送去啊？嗰時掹唔開啊，真係嗰時掹唔到啊，一齊去啊，都掹唔到出嚟。我明咩意思啦。係咁當時去咗醫院，咁醫生檢查完之後，佢確診話佢話係嗰個海綿體破裂啊。我都唔好意思講，其實你等我1分鐘啊。然之後我 deep sleep 下先啊。佢話咗佢嗰度海綿體破裂之後，
掹出嚟嗰時都已經真係黑晒啦。咁收尾咧呢件，佢係咪語言識別唔到啊？唔關事嚇。嗱，咁我哋聽聽歌先啦，然之後我哋再連麥啊，好唔好？我諗住 deep 下嘅，然之後咧就俾佢 cut 咗落去啦。喂，你好啊，靚仔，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點樣噶？冇啊，我正話聽下個靚女講啊啲嘢，好似覺得好搞笑咁啫嘛，我就想咧諗住同佢傾下偈咁啫。喂，個靚女啦，個靚女快啲練翻佢上嚟，我有嘢想問下佢吧。你有冇練過上嚟噶靚仔？你呢幾日嘅？冇啊，邊有啊？你邊試下嚟噶你？我第一次嚟呢度啫嘛，啱啱好係聽到正話個靚女佢講得咁搞笑，佢話掹唔到出嚟有嘅喎，咁我諗住問下佢，即係究竟咩原因點解會掹唔到出嚟啫嘛？你邊度人嚟噶你？我佛山人咯。你係佛山邊處嘅？佛山咪佛山咯，佛山邊處啊？你識黑皮？你佛山咩？你佛山邊處嘅？我想識識你啊，靚仔。哎呀，你識我做咩啊？哎呀，你做咩？我就係想同個靚女傾下偈啫吧。你幫我搵翻個靚女上嚟先啦。你結婚未啊？你結婚未啊？哎呀，我梗係結婚啦，咁幾廿歲仲未結婚，咩講笑咩？你結婚啊？你操新抱未啊？你操新抱未啊？哎呀，你差家宅咩？我想咧搵個靚女傾偈，你突然間調翻轉頭話文來一樣嘅。你可唔可以咁樣啊，靚仔？又問我食香針啊咁。咁你到底食得藥未啊？食咩藥啫？我好地地，我身體咩事都冇，我食咩藥啊？你啊，咁你就算你做評論員啊，靚仔嚟今日。咁你呢個直播間嚟個個都可以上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冇理由話唔俾我上喎。咁啊，咁你喂，我俾咗1蚊雞俾你噶噃，咁我上嚟傾下偈得唔得？得，但係嗰個姐姐未播喎，未連麥喎。我哋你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等聽聽歌，然之後我再連佢上嚟啊，靚仔。整到冇問題啦。我假乜嘢？我點假？我真係問問句喎。你個仔叫咩名啊？你問佢做咩啫？咁啊，咁呢個我睇下呢個靚女係邊個嚟先？喂，你好啊，樂樂。喂。快啲練佢上嚟啦！哎呀，喂，你好，我有嘢問下佢吧。阿樂樂，啱先有。嗱，哥哥，你做評論員歸做評論員啊，你唔好去爆某粗啊咁樣喎。阿叔，我同你講喎。唔會，我只不過係好奇，我想問下個靚女啫。阿靚女啊，即係做咩你正話我聽到你話即係我哋咁樣啦，因為嗰個伯父咧，佢啱先呢佢有少少問題，應該俾人哋cut落去啊。嗱，我哋再聽聽歌先好唔好？咁你冇辦法噶，個靚仔俾人cut落去喎。係啊，我講下又跌咗啊，所以。咁你練唔練啊？邊個上嚟啊？嗱，你等我1分鐘啊，我聽聽歌先啊。佢哋喺度唱戲。啱先我話到嗰件事傳到我老公嗰度啦。咁我老公佢咪就去揾咗我領導咯。咁個領導佢又恐嚇我老公，佢嘅意思係，如果我老公一旦將呢件事鬧大咧，我同佢2個人都唔使喺度繼續即係做落去啦。咁我當時我真係唔制噶嘛，因為依家得我一個人養家喎。如果我冇咗呢份工，屋企點算？我媽醫藥費點算？咁小朋友點算咧？又唔使供樓啦。咁我就勸我老公啦，算啦。我真係唔想兩公婆一齊都冇收入啊！依家生活又咁艱難，係咪？我不停咁勸佢，大事化小，就此算數噶啦。但係小袁，我老公佢半句話都聽唔入耳啊！佢真係一心要追究到底。佢話要我個成書身敗名裂啊！佢令我心寒嘅係乜嘢？佢呢家仲掛住呢件事，佢話佢要同我離婚，就要我即係淨身出戶，我咩都冇啊！所以話我又唔知點算，我想問下你意見啊！我應該點處理啊？我唔識點做啊！我真係好焦慮。
我聽到你都焦慮啊！我本來咧，我對於我直播間咁樣咧，我都焦慮嘅。但係聽到你嘅情況咧，我自己都焦慮啊！呢個朋友仔話講大話嘅，不如你連上嚟啊！不如我哋傾你嘅嘢，唔好傾佢嘅嘢咯。咁如果係你會點做咧？直播間嘅聽眾你可以打字噶。嗱，姐姐，因為咧由於呢段時間咧比較敏感期，咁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可以打字嚟講下，你係想佢乜嘢咧？你係想佢咧就唔追究呢件事，就咁就算數係咪？係啊，因為如果我冇咗呢份工點算啊？屋企唔使養噶，佢又唔好做嘢幾個月噶啦。咁我自己一個人，我媽依家又住緊院，又使咁多錢，覺得我一粒女，其實我內心壓力都好大。你應該都好高學歷嘅係咪？你喺某單某圍嗰度做嘢嘅？係。應該估到啦吧？咁如果好似你咁樣嘅狀況嗬，嗱，我睇下直播間嘅情況係點樣先吓，你哋會點樣咧？咁如果做先生嘅話，肯定係唔舒服噶。我睇到啲人佢話係我要搞法，其實我係被逼於無奈。如果即係話冇咁多嘢搞，佢唔會，因為我好被動噶嘛。依家你想穩定一份工有咁易嘅咩？咁你係穩定一份工，但係你而家咧喺婚姻底線上邊咧，出現一啲咁樣嘅嘢嘅。有個男人咧，我都唔夠膽亂講嘢。嗱，我拉一個人上嚟啊！嗱，呢個匿名連麥嘅，我睇下邊個嚟先。喂，你好啊。喂，哎呀，做咩咁耐先練來嘅？你俾我同呢個靚女傾幾句得唔得啫？吓，阿哥哥，我保你大人，你練上嚟做乜鬼啊？哎呀，有事咧。喂，阿靚女啊，靚女啊。我想問下咧，你係邊度人嚟噶吓？我呢個人做乜嘢？冇，即係我嘅意思咧，就係我係覺得咁樣嘅吓，即係雖然你係未講晒後邊啲嘢，但係我都聽到大概噶啦。咁你咁為你個老公係咪啊？佢啲咁樣對你嘅，咁如果係話咩嘅就分咪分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即係講真句啊，嗱，我咧就係順德人嚟嘅，即係就係個老婆咧就走咗啲有幾年噶啦。咁我依家係單身嘅，咁即係我又想揾個即係對啲老公好嘅女人咁啊。其實咧，就算佢話帶個細路都冇問題嘅，即係睇下你有冇意思咁，大家識下咁做個朋友咁啫。你會唔會好乜嘢啊？其實咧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會唔會話好去喺出邊適應啊？啲嘅靚仔，你會唔會好雜某教啲嘅嗰個順德嘅哥哥？唔會，係啊，我好專一噶。嗱，你睇下我老婆都走咗幾年咯，我依家都仲未揾第二個噶，係咪先？即係有啲要講緣分噶嘛，係咪？我見呢個靚女咧，即係為咗個老公係咪付出咁多，係嘛？個老公又咁領情，仲要話要同佢分開喎，咁你啲嘅男人係要罷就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你未見過呢個姐姐嘅喎呢個？哎呀，我唔追求個響嘅，我同你講，我係睇音頻嘅，聽佢講嘢都聽得出，佢為咗個老公係咪先？順德公啊，你冇匿名連上嚟，然之後開個蓋，知唔知？你咁樣人哋點睇得啱你啊？你匿名啊，擋住個樣嘅係咪先？哎呀，咁梗唔得啦！你直播間咁多人，咁有人認得我，咁啊死個到時啊，周街都知道我。哎呀，冇匿名，連上嚟開蓋。哎呀，使咩睇響啊？你聽我把聲都知道我係老實人啦，係咪先？哎呀，真係我都搞老實人。做嘢未啊？呢個邊個？其實我唔係想嚟呢度揾老公嘅，其實我係想。我落咪啦。我唔係嚟咩嘅，真係。唔係，俾我講多句先，我話姐姐，順德公啊，翻屋企湊孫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你小心又唔見多層樓嘅你。倒數第一。哎呀，你講咩？你走先啦，唔好阻住晒我同呢個靚女聯絡感情。唔係啊，靚女，一米嗰個靚女，我同你講，你千祈咪制啊！有隻大狗喺背後咧咬你屎忽㗎。咩啊？你講咩啊？靚女咩意思啊？哎呀，阿小遠啊，個靚女咧又是走咗啦。佢可能係乜嘢啊？佢可能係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呢排都係咁樣嘅，係咪？你有個第一隻梗係邊正話個女人喺度嚇走咗啦，查過晒我不足，真係啊！不過咁樣講嘢噶，真係啊！阿叔，你嗰個咧咬人哋屎忽嘅，你搞掂咗未啫？咩咬人屎忽啊？我都唔知你講咩嘢。你係咪認錯人啊？你又咬人屎忽係嘛？你啊咁快連上嚟，
你想人哋遺忘你把聲，你真係太過分啦，蘇。好懶嘅真係。我咩咬人屎忽啫？我幾時有咬過人屎忽啊？唉，你啲亂笠廿屎。喂，做咩阿小你今日做咩？你直播間啊啲人咁樣講嘢噶嚇，亂咁嚟嘅。你啱你知唔知你把聲音好容易認得出嘅？你知唔知啊？嚇？你知唔知你把聲音好容易認出嘅？啱啱先放隻狗咬完人哋屎忽咋？咩啫？我都未上過啦，你直播間第一次啦，有咩認得出我把聲咁過癮㗎？你講大話，我話俾你知，人哋認得出你把聲啊，阿叔。我呢啲係好普通嘅聲，我哋順德呢邊都係咁講嘢㗎啦，個啲有咩咁啦，喺出邊啦，喺出邊啦，落嚟啦。好。你咪講咁多，你快啲同我揾翻個靚女上去啫。你等等我先啊，佢呢個人好搞笑嘅。喂，你可米粉？喂，你幫我落嚟啊，我落唔到嚟啊，我喺出邊啊。Hello，係你好。阿順德公食藥未啊？咩食藥未啊？你食藥未？唔係你咯，你食藥。我冇端端落食咩藥啊？你以為你鏈上嚟冇人識你啊？唔係你把聲咁易認。啊，靚仔。哎呀，我哋順德人講嘢都係咁嘅聲噶啦，你哋認錯人啊！你唔好阻住我同正話個靚女傾偈啦，好唔好？你先我話俾你知，尋日嗰個你肯定，我唔知你幾時加嘅嗰個喺我直播間嗰個邊個啊？嗰個靚女啊，嗰個廣西嘅嗰個姐姐，應該係廣西嘅。你喺我直播間叫嗰個廣西嗰個姐姐，我唔知你幾時叫佢嘅。你呢間你咪亂加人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呢個順德公我話俾你知啊。咩啊？我邊有亂加印啊？一般都係印尼加我都唔會主動去加印嘅。你唔使認啦，我聽把聲咧多過聽我阿媽把聲嘅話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化灰我認得出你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3、4個月之前咧，你拉個新抱練過上嚟，你唔認先你。我話俾你知。唔係咯，本身哎呀，呢啲認錯印啊，真係噶。你唔使講啦，你前幾日你唔認嘅，你前日你尋日定係前日你練上嚟，你練上嚟咧，你拉個女朋友，你個女朋友傾偈，你個女朋友咧就俾你隻狗公夾親。阿傑仔老豆唔好唔認啦。你仲唔認先？你個靚仔，我話俾你知，你把聲我話俾你知，呢把聲我哋聽得，我認係你噶啦，你實係亂加噶啦，亂加噶啦，喺我直播間嗰度亂加人噶啦。冇啊，邊有啊？嗱，你睇我咁老實嘅人係咪先？我想識正話個靚女，我都想喺開心見誠同佢講嘅係咪先？我邊會係佢啲古古惑惑啲人咧，真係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咪亂加我直播間嗰啲人啊，直播間嗰啲女人啊，一見到人哋有大別墅啊，我話俾你知啊。係咯。呢個叫做乜嘢啊？阿傑仔老豆，你養咩狗噶？我都係養狗噶。呢個輝哥點啊？輝哥。你叫我靚仔連住你做咩？我啱啱耳順啊！我都琴晚飲酒飲到3點幾鐘瞓到，啱啱耳仲晒面。冇嘢啦。我見到咪阿靚仔未？我話叫我上佢直播間上做咩？上翻銀耳。嗱，你聽下我哋順德人講嘢都係差唔多啫嘛，呢啲聲係話。其實唔使講啦，9條街知道你邊個嚟㗎啦，係嘛？你仲好意思講呢？當人哋好似傻仔咁嘅係嘛？你仲好意思連上嚟？你連多啲，你咪衰多啲咯。有咩第一次同同下個新抱，第二次俾隻狗俾人咬。嚟，我放翻你哋落去先。放翻你哋落去先，又俾人哋語言識別唔到啦。